懷舊蝦多士。芫茜呢種古老嘅香草，中國人同外國人呢都會用嚟煮餸㗎。佢嗰種嘅味道呢係特別香嘅，用嚟做呢個懷舊嘅蝦多士，你一定中意。我哋嘅芫茜呢切咗呢一個頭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將個梗同埋葉係切碎咗佢。咁啲蝦呢加入咗啲鹽，撈勻咗之後呢，用水喉水呢愛嚟沖呢個蝦啦。我哋呢係用對筷子不停去嚟發佢㗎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用乾淨嘅毛巾將個蝦抹乾，放入呢個冰箱呢係雪去9個字。然後呢攞出嚟，用呢個大菜刀呢係拍成蓉。首先呢，我哋呢就放入呢個半份嘅鹽啦，用菜刀呢係粗剁呢個蝦膠幾下，然後呢覆起佢，就再落埋其餘嗰啲鹽。咁呢個蝦膠呢，我哋呢放入一個深碗裏邊啦，咁用筷子呢就用力攪佢，直至覺得呢個蝦膠係比較有黏性嘅。咁我哋呢就加入呢個蛋白啦，攪勻咗佢之後，咁我哋呢就拎起呢蝦膠，咁來回呢係搭佢10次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就加入糖、胡椒粉、紹酒、水、雞湯、生粉同埋麻油，再攪勻佢。咁再放入呢個芫茜啦、馬蹄、葱同埋火腿。咁我哋呢係不停呢係同一個方向去嚟攪呢個蝦膠，大約係3分鐘，直至到呢所有嘅材料呢係均勻嘅。咁就放入一個雪櫃，咁呢大約呢係3個鐘頭就可以用㗎啦。嗱，嗰啲方包呢，每一塊呢係切成4塊嘅三角形。咁我哋呢切嘅時候呢，記得要輕輕手嚟切麵包。係預熱一個多士爐，咁個多士爐係好熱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就熄火，用呢個餘溫呢，就將呢個麵包呢，我哋烘乾佢。嗱，要係略乾，但係千祈唔好變得金黃。蝦膠呢就係分成8份啦，咁然後呢將每一份呢就係釀咗喺一個麵包上邊，係燒熱呢個3杯油，直至到去到呢個攝氏係160度，我哋呢就轉做呢個細火。然後呢，將個蝦多士就放入去，麵包向上。咁我哋呢係炸佢，大約係1分半鐘至開始呢係金黃。我哋呢就係反轉佢，麵包向下。我哋呢轉為大火啦，繼續呢炸呢個蝦多士係半分鐘。我嚟呢係逼出嗰啲油分，係攞呢個蝦多士出嚟，等半分鐘呢就可以上菜啦。